前面嘅話咧，過埋呢個燈位，咁就會睇到啦咁米蘭都開得快啦，而家都慢慢開咁喺左手邊將會出現啦，國會大廈先嘅國會大廈先嘅，喺1874年嘅時間有一個設計師，奧地利嘅設計師叫做漢莎漢莎先生嘅話就設計嘅。左手邊 ，slowly，OK，左手邊呢個啦，呢一個國會大廈啦，1874年啦，成個雅典啲咩神殿咁樣嘅，咁前邊真係有個雅典嘅神，即係叫做希臘嘅神像喺度嘅喎，呢一個咧金色嘅，呢一個叫咩咧？雅典娜，咁咧就手揸住一個另外一個女神，呢個女神個名咧叫做 Nike。Nike 勝利女神，雅典娜就係戰鬥女神，揸住嗰個嘅話咧就係勝利女神，即係勝利嘅，所以嘅話咧就啱啦，跟住架馬車慢慢開做咩咩我咪咁跟住架馬車行，不過跟馬車行有排都未行到跟呢一個嘅 Nike 咧，我哋叫耐克而家嘅話我哋着住嗰對波鞋Nike 波鞋咧都係用呢個名嘅勝利女神 Nike 嗱呢度咧就左右兩邊都有嘢睇，呢度左右兩邊有嘢睇，右手邊咧就城堡劇院，右手邊呢一個就城堡劇院，左手邊就市政廳，對面嚟嘅，打對住嘅呢一個城堡劇院，右手邊呢個係啦呢邊係市政廳。呢邊嘅話就市政廳啦。啱啦，停正喺度啱啦。慢慢影係紅燈先可以停呢度可以停正喺度慢慢影啦。咁天色仲要幾好。不過咧好多時咧就即係當然啦，呢個市政廳嘅就係你頭先我所講啦，即係譬如搞移民啦咁就過嚟呢邊啦咁但係咧平時咧有好多時有啲可能啲節慶或者聖誕節好多攤位好似咁樣嘅，擺好多攤位或者有啲可能嘅話，好似而家講緊係嗰啲單車嗰啲咁樣嘅，可能有啲單車嘅節目關於係有啲嗰啲電單車嗰啲咁樣嘅咁喺呢度嘅話啲 show 喺呢一邊嘅咁而呢一個嘅睇一睇個市政鐵人見到頂上面嗰個市政鐵人3.6米高呢個所以而家咧成座市政廳嘅話咧就高102.6米102.6米高嘅呢一個好左手邊有準備啦，左手邊基本上大部分都左手邊啦，緊接住㗎呢個咧就係維也納嘅大學。喺1365年嘅時候建成嘅，咁係德國嘅係歐洲第一間嘅德語大學，呢個左手邊呢個係啦，呢一個維也納大學 ，OK， 好跟住都係左手邊，望住感恩教堂，雙塔嘅感恩教堂，新哥德式嘅建築，見唔見到個塔係可以望得穿嘅，100米高。係100米高呢一個感恩教堂，知唔知點解呢間感恩教堂咁呢間教堂嘅話咧，就喺18世紀嘅時候起，咁當其時嘅話咧，呢度咧就有一個即係哈布斯堡王朝嘅皇帝，咁呢個皇帝嘅話咧就喺呢度咧附近咧就被刺殺，咁嗰個叫法蘭茲約瑟夫咁就當其時嘅話就被人刺殺，咁但係咧有一個叫做屠夫去救咗佢，嗰個屠夫係殺湯豬嘅，湯豬屠夫就救咗佢咁樣咁呢度講住呢度先，右手邊紅色嘅建築牆身，股票交易所買股票啦喺呢度呢度嘅話就喺維也納嘅股票交易所啦，就呢一個裏邊嘅位置啦咁講埋先，咁就嗰個。即係叫做皇帝咧，就喺呢度呢間教堂，因為嗰時未有呢間教堂嘅，咁咧就喺呢度呢個教堂呢個位置就被刺殺，咁跟住嘅話咧就俾一個其實係一個平民百姓嚟嘅啫，不過佢嘅職業咧就係劏豬嘅，職業劏豬，咁勇救呢一個嘅皇帝咁呢個皇帝嘅話即係當然就好感恩啦，咁而佢嘅細佬咧就費迪南費迪南嘅話就喺本身被刺殺嗰個嘅地方嘅話就起咗呢一間嘅教堂，所以叫感恩教堂。咁亦都封咗咧救佢嗰個即係劏豬嗰個屠夫咧就成為一個叫做係平民貴族因為以前你個貴族係貴族啦，邊度有咩平民貴族呢樣嘢咧？喺平民裏邊最高
等級㗎啦，平民貴族，咁啊問佢做咩㗎？我劏豬嘅咁樣，哦咁樣啊，咁啊所以咧就將嘅話咧豬扒咧就帶咗入皇宮咯喎，咁啊亦都係成為咗嘅話咧就國宴之一喎，所以今晚我哋就要食吉列豬扒啦，國宴嚟㗎，我哋今晚食嗰個係國宴嚟㗎，就係咁樣嘅原因係帶咗入去啦。好，左手邊未有嘢睇住嘅，但係要望住左手邊，因為好快過嘅。左手邊望住啦，係紅，而家黃得過埋啊嘛，一個就見到㗎啦，一個見到，會見到乜嘢咧？陣間一開車咧，大家全日就望住左手邊，咁就係有個工廠你見到離遠嘅，就唔喺隔離嘅，離遠嘅，一個好遠嘅一個嘅工廠，嗰支煙通咧就藍藍地色。咁跟住一個好似個葫蘆咁樣嘅嗰支煙囪，咁嗰間工廠係做咩咧？燒垃圾嘅即係嗰啲垃圾焚化嘅工廠嚟嘅。咁但係嘅話就俾百歲先生咧就去設計啦，即係設計佢嗰間工廠啦。但係咧話明嘅話，呢度係一個適合人類居住嘅理想城市啊嘛。咁所以嘅話咧，呢支煙囪咧即係呢間工廠噴出嚟嗰啲煙嘅話咧係零污染嘅。即係唔係咩黑色嘅煙，冇黑色嘅就透明嘅。佢嗰啲煙嘅話噴出嚟嘅話就透明嘅，係即係叫做合乎嘅話，即係叫做係呼吸嘅。即係可以嘅話就合乎呢一個嘅呼吸咁樣嘅。咁陣間嘅話咧，當一過咗呢個燈位嘅話，大家其實望住左手邊咧就會係見到啦。咁一過咗呢個位嘅話咧，開車啦咁多位，咁可以望一望離遠嘅。OK， 見唔見到金藍色離遠嘅，係成個球咁樣嘅，望到咬身，係啦，呢度可能先有啲啦，見唔見到零零舍舍嗰度有支煙囪嘅，成個好似嗰啲叫咩草菇咁樣嘅，成個草菇咁嗰個就係嗰間教堂啦，咁而家裏邊咧就聖史提芬教堂就喺前邊嘅話就我哋準備要落車㗎啦，我哋落車嗰個地方個叫 Sweden Plaza， 呢個瑞典廣場啦。叫做瑞典廣場咁咧就我哋陣間，因為我哋要行上翻去嘅，行上翻咁行大約around